咁啱啱好咧，唔係太多人，俾我真係用我上一次咪話我用個眼鏡可以幫佢影相嘅，係我真係同佢影到櫻花相，我第一次。從加拿大走向世界，歡迎收聽心中的眼睛。大家好，歡迎有收聽我哋心中的眼睛啦。咁哇，上個星期就好開心啦，聽到我哋樂明話劇組嘅成員就講翻佢哋錄同埋製作呢個遭殃的遭遇故事嘅感受啦。咁喺我哋繼續之前呢，咁介紹我嘅拍檔出嚟先啦。首先有Vivian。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心中的眼睛，我係 Vivian。Hello Vivian 你好，我哋亦都有維他。大家好，阿 John 好 ，Vivian 好，維他喺度同大家再傾偈啦。好啊。咁喺我哋繼續之前啦，咁可以問下你哋啦。哇，你哋覺得上一集我哋訪問翻我哋廣播劇啲成員啦，你哋覺得點咧？哇，好有家庭 feel 啊！係全部嗶哩吧啦，嗶哩吧啦，喳喳吱喳喳。係Vivian 覺得點啊？係啊，我覺得就真係大家可以好開心咁樣咧，即係回顧翻嗰個劇情咁啦，又講翻咧。真係好得意嘅感覺，因為我哋其實講真，我哋就唔係一啲即係專業嘅演員嚟噶嘛。咁我哋真係同埋咧，大家都知我哋咧就係視障人士嚟噶嘛。真係唔係話拎住劇本去念台詞，咁好多都係由心而發嘅去感受嗰個角色係點樣做嘅。咁變咗其實好有真性情同埋感情喺裏邊嘅。所以我哋完咗個劇裏邊，其實大家都好似好有內心好激盪嘅，有啲咁嘅感覺啊！真係完成咗一個好難得嘅一個 project。咁樣咯，我覺得仲有好多進步嘅空間。冇錯，係啦。咁我哋都會繼續努力啦，有多啲嘅構思啦，希望我哋製作多啲嘅廣播劇啦，可以用心去領會製作，亦都希望啲聽眾朋友啦，都俾一啲意見我哋啦，或者俾一啲鼓勵啦，鼓勵下我哋嘅演員啊，咁樣啦，等佢哋繼續投入嗰個廣播劇嘅製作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遭殃的遭遇嘅故事咧，就係我哋呢個樂明第一個故事出街。係啦，咁希望你哋陸續就留意，可能遲啲就有第二、第三、第四個故事出場啦。咁維他講開第一咧，咁係咪你有啲第一嘢要去講下咧？係嗱，喺4月尾，我哋嘅英國皇帝King Charles 啊。佢接任咗英國嘅皇室做皇帝都唔係太耐啫，咁但係佢嘅第一次就喺4月底咧就去美國去官式訪問，哇！咁真係第一次喎。呢個即係英女王就經常周圍去啦，咁但係而家英皇三世Charles III 第一次出訪美國，哇！去到白宮同特朗普有食飯啊，又呢樣嗰樣，又去 New York 又訪問2日好多節目咁點解佢會去美國咧？係咯，我都覺得點解話而家呢啲叫做可唔可以用風頭火勢嘅時候嚟形容咧？咁即係佢喺呢個即係周邊有啲嘅戰事發生嘅情況底下啦，就走去訪問美國，即係佢想同阿特先生傾乜嘢咧？嗱咁，特朗普總統咧就早一陣子咧就去過英國嘅咁咧呢個回禮咧係應該要嘅，不過咧佢真係任重道遠啊！英皇三世，因為點解啊？因為英國都激嬲特朗普啊嘛！哇，叫佢派兵嚟呢個，我成日諗唔出個名咩海灣話咩木之海灣咩木之海灣，好難叫咁就變咗激嬲特朗普梗係要箍下噶啦，箍翻個煲啫噶其實我成日都喺度 imagine United Kingdom、United States。根本上係好 united 噶嘛，兩個國家咁係好嘅，將嗰個關係融和翻啲咁係咯。不過嗱，佢呢個第一次咁但係我又講翻我哋加拿大製造槍械或者賣槍械就唔係第一次噶啦，賣槍械都唔係第一次，但係喺我哋加拿大原來
哇！有樣好新奇、好特別嘅嘢喎，係點樣咧？原來有一個28歲嘅多倫多人，佢咧就利用一個，即係佢喺個廣告都有賣話，有槍賣，有槍賣，邊個嚟買咁啊？咁話廣告賣廣告係啊，賣槍廣告賣添嘛。可以咩不過即係咁犀利當然唔係話登落報紙咁啦。咁即係當然佢有佢嘅方法啊。咁咧賣槍，美國成日都係㗎啦，但係唔係喎，佢賣佢自己製造嘅槍喎。喂，自點己製係啊？造，自己製造點做啊？有咩諗法？點做啊？唔知喎，唔知喎，玩具槍係嘛？我都唔係嗰啲諗到，係咯 BB 槍，原來咧佢係用叫做 3D 打印機整出嚟嘅槍械。哇！犀利，哦，緊要啦，緊要啦！我以前我真係唔知 3D 打印printer 啫嘛，係啊，真係原做到真來嘢出嚟㗎。已經去到可以製造打印武器啦，幾犀利而家。嗱，我就唔知道大家知道有幾多咩叫 3D 打印啦。即係其實原來 3D 打印係製造一種真正嘅立體形狀嘅嘢出嚟。咁爭在呢樣嘢係有幾 functional 咧，咁解啦。好似話咩阿 Vivian 話真係起到個樓出嚟都得㗎嘛。係啊，打印我就明白嘅，3D 打印咧我就冇諗過真係整武器，即係你用得其所就建設啦，用得唔其所就破壞同埋有殺傷力喎，真係我又估唔到會有人去打印啲手槍出嚟，仲要賣喎。我就諗唔到啊，我又唔係好識啦，係咯，咁梗係問下我哋嘅專業嘅 AI。原來佢係可以金屬、塑膠、even 泥土。哇！呢個 titanium 佢都即係呢啲物料都可以做到出嚟嘅一個實物喎。哇！真係哇，點講啊？我真係諗唔到啊！阿 John，你覺得點啊？有少少可怕啦！而家係乜嘢都可以做到，係咯，真係你用部機睇我部機個器材點樣打印出嚟咯，做咗個我覺得真係槍喎，真係可以殺得人噶喎，唔係係咯講笑喎係咯。唉，真哇！係呢個，但係政府好難話管制或者點咧？冇得管制㗎。係咯，你唔根本上冇好唔係一個 register 啊嘛。唔係一個售賣嘅源頭，自己屋企做喎，係咯，你冇得盜截佢喎，最慘係佢真係瞓唔着，佢又整去打印支槍出嚟，咁樣又得喎，係嘛？喂，咁即係我就驚咧，啲人因為咁樣嚟到開始去諗其他嘢，哇！所以啲打印，哇乜嘢都做得，真係好驚喎。喂，咁會唔會教壞細路啊？阿 John 有冇啲更加可怕嘅嘢出現咧？會有可能教壞細路㗎，因為你都知啦，小朋友即係好易受到感染啊。可能佢哋網上睇到好多嘢，就有樣學樣啊。所以要阻止佢哋睇嘢。佢就阻住睇嘢，阻住睇咩？其實有嘅講緊阻住睇嘢咧，咁啊，同埋咧，即係利用 AI 用嘢係有，即係又好有壞咧。咁啊，都係講下呢個Manitoba 省就諗住係禁啲16歲或以下嘅小朋友咧，就用社交媒體或者 AI 嗰啲平台，譬如咩 ChatGPT 啊、咩 Gemini 啊、OpenAI 啊嗰啲啦，咁樣。咁點解咧？因為而家呢個世代咧，咁好多小朋友或者青少年咧，就即係唔單止就成日用社交媒體啦，咁可能即係網上睇到好多嘢啊，甚至係可能同啲同學或者係甚至係網上啲其他青少年就即係比較啊，可能會嘲笑啊，可能會欺凌啊，就會令到好多即係好多小朋友嗰啲情緒又唔穩定啊，精神就可能即係會有抑鬱症嗰類嘢嘅。咁就即係之前其實有好多啲好可怕嗰啲案噶啦，咁更加可怕就係即係社交媒體同其他人傾偈，即係你唔知對方咩人嚟噶嘛。咁有啲就嗰啲拐細路嗰啲案咧，嗰啲騙案啊，啲騙案啊，譬如大人扮10零歲細路，即係傾偈嘅對象差唔多同年齡嘅，就即係想出嚟見面咁樣，但係原來佢係30幾40歲中年人嚟嘅咁即係嗰啲咁嘅嘢，咁啊而家有好多可怕出現咁。喺加拿大咧，Manitoba 省就應該係第一個省就諗住咁樣做啦。但係其實澳洲咧，如果冇睇錯就已經實行緊啦。但係實行方面就有問題，知唔知點解？點解啊？嗱，我呢個就我唔係好識啦。但係啲電腦咧就原來係可以即係用 VPN 咧，係可以改你嘅 location，你個 location 噶嘛。咁我改，譬如我喺 Manitoba 省。我改我喺 BC，因為 BC 仲未有呢個宵禁啊。Manitoba 未有，但係如果當 Manitoba有咧，我喺改我喺 BC，咁我咪可以繼續上網，繼續用社交媒體咯。咁同埋另外就話可能用 facial recognition 人面辨認，
咁可能嗰個青絲蓮佢可能生得老積啲咧。咁佢點樣可以真正確認到嗰個青絲蓮嘅歲數咧？咁有呢啲咁嘅問題。唔係容易嘅，唔係容易㗎，去禁止一樣唔係容易㗎嘢真係唔係咁容易嘅。咁另外仲有一樣就係、你家長可唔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咧？即係啲家長可唔可以管啲細路得去可能即係上少啲網啊，去少啲社交媒體啊咁樣？而家其實諗緊咧，學校做先，學校就易啊嘛。你學校就話哦，你上堂你唔可以用電話，唔可以用呢啲 AI 嘢咁樣，即係易啲管轄啦。咁上堂就當然係啦，但係始終佢都有放學呢個時間㗎。係啊，係始終有放學啲時間。你上堂係上幾耐啊？5、6個鐘最多啊。係咯，咁即係學校再管理，但係你出咗學校就估唔到噶嘛？呢樣就係問題，所以就係暫時咧就係未正式開始嘅。呢個就係呢個念頭，但係其實呢個念頭咧呢個幾好嘅，你覺得好唔好咧？當然好啦。不過，唉，即係可以咁講啊，我都有2個仔啊，嗯，好難控制噶嘛，係好難管噶嘛。係而家啲小朋友係好難管喎，你超過10歲，佢就好有自由發揮創意啊，好多嘢自己去做喎，你禁唔到佢喎，真有係。可能搞到家庭有破裂都唔定，係啊，都係好多問題嘅，好多問題。呢個都要小心啲去處理啊，所以嚇，係啦，真係慢慢諗，慢慢諗下。係啦，哇，咁最緊要有冇啲好嘢啊，Vivian？好嘢咧，咁啊，即係點咧？我哋叫一年之計啊，在於春到而家咧，就已經5月啦，咁就都叫做春天啦，咁樣。未暖喎，不過未暖，但係咧，即係百花就齊開㗎5月啦，係開花咪？係嘛？係啦，咁咧，我又揾到一單趣聞，趣聞真係聽下先幾得意嘅，真係。我最中意聽你講趣聞㗎。嗱，係啦，咁啊開花片嘢，咁啊梗係有聞。嗱，我哋視障人士梗係冇咗自覺乜滯，咁啊梗係個嗅覺好緊要啊，係嘛？喂，你中唔中意聞香味啦？聞香味大家知啦，中意啊。話嘅中唔中意聞臭味先？真係唔中意啦。喂，嗱，我中意聞一種花，就係叫做 lily，嗰啲啊，火百合，哇，好香㗎。係啦，花嘅清香，大家都好多人都會聞過啊，係啦。咁但係咧，臭嘅花你聞過未啊？真係有臭嘅花㗎喎。我淨係知道有臭草啫喎。臭草都有啦。喂，咁咧就係啦。咁近排有個即係有個熱話啦。近期就係咧美國嘅麻省嗰邊咧有一種花咧叫做絲花。嗱，唔係蠶絲個絲啊，係死屍個絲。唔係啊嘛？係啦，有一隻花叫絲花喎。嗱，絲花咧開喎，喺美國麻省咧造成呢個熱話喎。咁啊，點解咧？就係嗱，頭先我就問大家中唔中意聞臭味啊？咁呢隻花咧係原來咧佢係一開花嘅時候咧係一陣臭味，嗰種臭味仲要係點咧？仲要係咧，即係嗰啲腐屍爛肉嗰啲，同埋夾雜啲魚腥味嗰啲臭味㗎。咁都有人中意去睇佢嘅。係啦，但係點解咧？咁點解會咁嘅咧？嗱，首先開花有咩咁特別？咁就開個臭花出嚟，但係啲人咧係會聞風而至咧，知佢開花咧係成千上萬嘅人咧會上去聞臭味㗎。係啦，咁嘅啫。你話奇唔奇聞咧？俾人講解下呢隻咩花先咧，介紹下。咁呢隻花咧就有個學名嘅，叫做 Titanarum Titan 啦，跟住 Arum Arum 係咪咁讀啊？我應該係啦。Arum Titanarum 咁上下啦，大家去 search 下。咁呢個係佢學名，真係個名。咁咧我哋叫做絲花啊，死屍個絲啊嚇。咁咧佢好長嘅，你要種佢呢個時間咧係要7至10年，佢先至第一次開花㗎。咁開咗第一次花之後咧，佢都要3至5年之後先至有機會再開第二次花。咁咧佢呢個樣係點嘅咧？佢本身咧，佢一支嘅咋，一枝獨秀咁一支，但係會可以生到好高喎，3米高可以生到。咁你1米就3尺3，咁你即係3米即係幾高？好尺高過個人喎。佢一支咁樣嘅喎，可以一支咁生嘅，係啦，佢唔係分支嘅植物嚟㗎，一支咁生，可以去到3米咁高嘅。咁咧，仲要係好多年先開一次花。咁咧，佢開花嘅花期咧係好短嘅啫。佢開花到佢嘅香味咧，其實係開24至48小時嘅啫，真係短，係好短嘅時間嘅。咁咧，但係佢個特色就係當佢開花盛開嘅時候咧，佢就係會夾雜住呢個好難聞嘅啲臭味，嗰啲腐肉啊，嗰啲咁嘅腥臭味、垃圾味咁樣嘅，咁樣滲出嚟嘅。但係因為佢係咁難開花，所以啲人都知道佢開花時候咧，就會聞風而至咧，就去睇佢開花嘅。咁咧就好得意嘅嗱。咁你麻省近期咧就話真係有呢個絲花開喎，咁所以咧就
啲人咧就會去留意呢樣嘢啦。咁喺麻省咧邊度咧會有呢啲咁嘅花睇到咧？如果大家知道咧就有呢個 Smith College 嘅，咁佢有佢有啲溫室嘅。喺啲溫室嗰度開嘅呢啲，你知特別培植嘅，我懷疑佢係咁喺啲溫室嘅植物園啦，咁咧就會有啊，咁咧啲人會去睇啦。另外仲有其他嘅地方嘅，咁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 下啦。喺美國嗰邊，咁咧你哈佛嘅本身嘅植物嘅標本館咧都會有呢一類型嘅可能到佢有花期嘅時候或點都會有啲展品啦。咁因為佢當佢難開花，佢開花時候通常都會俾公眾參觀嘅。咁有啲咧就會係有嗰個裝定 cam 啊，咁咧就直播啊，啲網上即係俾人睇住佢點開花咁樣，即係好犀利噶嚇。咁咧就咁你話加拿大有冇絲花咧？有噶喎，原來。咁咧首先講埋佢個樣先，諗佢好高啦。咁樣咧佢開咧就好大朵啦。我覺得可能有呢個太陽花咁大噶啦。咁咧佢中間個花蕊咧就好大碌嘅，即係點好大支個花蕊中間一支咁樣嘅一嚿咁樣嘅。嗱咁開啦，咁好似幾片花瓣咁啦，咁咧佢就應該係綠色嘅，咁但係咧開喺裏邊咧，其實係啲深紅紫色嘅，咁即係佢似一啲肉噶嘛，係啦，咁呢個流血嘅肉咁樣，係啦，好似啲生嗰啲肉咁啊，咁你係啦，即係我要形象化一啲俾大家去想象下，咁咧佢又好得意嘅，點解佢要咁咧？咁咧就應該佢係咧。佢要吸引啊！嗱，普通靚花就吸引蜜蜂幫佢傳播花粉啦。咁佢都因為佢要用一個咁嘅特色咧，佢呢咁嘅構造造型同埋嗰個臭味，佢就吸引到嗰啲烏蠅啦，同埋一啲埋絲嘅甲蟲咧，幫佢傳播花粉。即係嗰啲烏蠅就會嬲埋佢，以為係嗰啲即係有啲護肉啊嘛。係啦，即係烏蠅咧係就幫呢啲花咧去傳播花粉嘅。咁咧就好得意嘅，我覺得呢個大自然嘅安排係咪啊？即係好可愛嘅嚇，吸引唔到蜜蜂咪吸引烏蠅咯，係嘛？咁係啦。佢係通常係室外定室內嘅話？嗱，佢應該會就係通常係溫室嘅，溫室或者係一啲植物園嗰度嘅，咁所以就未必係野生，但我唔排除呢啲可能係一啲咩，會唔會係啲熱帶雨林嗰啲傳過嚟培植嘅咧？咁係啦，呢個我就唔知啦。暖嘅天氣、暖嘅溫度，咁都應該係咯。係啦，咁但係咧就你話咁美國咁遠，我唔去啦咁樣啦。但係如果有身在美國麻省嘅朋友咧，你不妨可以去揾一揾啊，就真係有開啊，去聞一聞嗰陣味啦嚇。咁咧，但係要有心理準備，因為佢會咧嗰陣味會留喺你個身度一段短時間。哦，咁我輕輕介紹下啦。咁多倫多有冇呢啲絲花嘅？係有嘅喎，不妨可以留意下多倫多嘅動物園啊。你就曾經有開過花嘅喎，幾時開過花咧？2018年咧就有開過花喎。哇！嗰陣時係真係大新聞嚟嘅。咁嗰時我未喺加拿大啦，我唔知啦。就即係轟動嗰啲人真係走去睇嘅喎。咁咧就多倫多大學都有嘅喎，UT 都有種嘅喎。咁但係就未必開花啦，我要睇下你有冇緣分喺度去開花啦。大家可以就留意下啦，因為就近期啦，即係有時啲學校啊，佢哋都會講下啲植物嘅情況會係點啊咁咯。如果你話想捕佢啊，即係話會唔會有機會去捕到佢開花咧？嗱，因為佢好多年先開一次，開一開咧就得24至48小時嘅啫。咁你要捕佢，咁咧咁咧就不妨留意下呢個多倫多呢個動物園嗰個官網啊、Facebook 啊或者Instagram 嗰啲咧，佢哋如果就嚟接近開花咧，佢哋一定會咧大肆鋪張，咁你就一見到佢咧，你就要及住即刻去聞啊，去聞係啦，咁咧就好得意咁，因為佢都有得意嘅，佢一就嚟開花嗰段時間咧。咁佢幾個星期咧，佢會生長得特別快嘅。咁我啲照料佢嘅人員咧會留意到嘅，佢會咧臨開花嗰幾個星期咧，佢生得好快，每日咧可以生長多6寸咁高嘅，佢砰砰聲生得好快嘅。咁係咯，咁但係都要睇下可能睇下佢夠唔夠養分啊，各樣嘢啦。咁溫哥華都有嘅喎，阿 John 你都可以去睇喎。溫哥華喺邊度啦？溫哥華嗰個絲花咧就出名啦，佢有個名叫 Uncle Festa。就咧喺邊度見？喺呢個伊利沙伯皇后公園嗰度咧，知邊度先？嗱，我啊唔知啦。佢咧嗰度咧就有咧一個建築物嘅圓頂上面嘅溫室啊。係咪啊？係咪有呢樣嘢㗎？溫哥華有係啦。嗱，嗰度咧係有㗎喎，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我曾經都開過花㗎嗰度，嗰個好犀利，嗰個開過2次添啊嗰度。2次添啊！最近一次幾時開過？最近嗰次係2021年開嘅，咁可能有機會都會撞到喎。咁啊，大家可以及下啦，真係最後咁咧，同埋啲人咧知道咧，真係話好犀利喎，由溫室排到去 parking lot 嘅喎。哇！阿 John，
係派你去揾下佢先喎嚇，影派我下相揾下啦，啊！喺呢個 Queen Elizabeth Park 嗰度啊，咁係啦係啦，咁大家去想聞下嗰陣垃圾臭味啊、腐肉味咧，啊得，係咪啊如果各位聽眾聽到啊，你哋近嗰度嘅，唔該你經常去 𥄫 下。係啦，幫我哋視察環境啊，唔該係。啦，真係唔知佢幾時開，咁但係有嘅，有少少牽子嘅。咁咧根據溫哥華記錄咧，佢呢個 Uncle Festa 佢呢支絲花啦，試過嘅記錄就係呢個盛夏嘅時候7月8月開花嘅。咁大家可以 𥄫 一 𥄫 啦，及住有機會因為夏天喎，嚟緊可能開喎。請各位溫哥華朋友 𥄫 住 𥄫 住。係啦，係啦，咁啊都幾得意啦。好啊，大家留意下啦，呢個咁奇特嘅花。好，非常好。心中的眼睛，聽眾大家好，我係 Pastor Danny 喺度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好消息。嚟緊5月30號星期六喺多倫多，我哋樂命視障團將會舉辦一個步行籌款，地點就係喺多倫多中華循道教會，請大家踴躍嚟參加。查詢資料可以到我哋官方網站係 jbvc.vip。或者致電647-558-5282，撳3。如果講開花，今年咧我哋多倫多咧天氣凍啊，所以咧嗰個櫻花咧就延遲咗先至開。哦，係我哋多倫多 High Park 咧就最多櫻花噶嘛。喺我哋 High Park 嗰度種嘅有成，我而家先知原來有1600幾棵。哦，哇，都唔少喎。唔少啊！就係5月3號咧就會最盛放，咁啊過咗啦嚇。不過即係話開頭本來4月噶嘛，日本咧咪4月初就最好櫻花噶嘛。係我哋一路拖，因為凍，一路拖，4月尾都仲未係啊。5月3就最盛放啦，因為佢有個攝錄機係咁跟住佢噶嘛，好似有 Vivian 話齋，就算嗰啲絲花都有嘢影住佢。係啊，佢哋而家好好噶，可以及住。每一次咧都講定，嗱而家開咗30%，開咗50%咁啊嘛，咁但係你叫我哋走到去 High Park，我去到 downtown 又好難泊車，同埋佢咧就逢親係咁嘅情況咧，就唔俾啲車行入去噶嘛，我驚你喺度搗蛋啦。咁我就老實講，我真係未見過，未試過去睇咩櫻花。但係今次我睇到喎，唔係，我係遇到啫，我唔可以講話我睇到。哇，咁啊好，起碼唔使飛去日本先啦，又唔使飛去日本，亦都唔使去單攤啊，趕唔切咁啊！哎呀，我過咗個日本嗰個櫻花期啦，我哋加拿大都仲有。我喺4月尾咧，我就去 North York， 我去 Yonge 街，好多時咧 weekend 我就會同 Anna 去 Yonge 街。夏天我哋通常去墓地探我父母啦嚇，咁就喺 Yonge 街，梗係揾食噶嘛。哎呀，嗰日揸車經過，見到嗰個公園仔有3棵喎，3棵櫻花。Anna 就話：我哋拍低咗，就行過去。咁啱啱好咧，唔係太多人。俾我真係用我上一次咪話，我用個眼鏡可以幫佢影相嘅。我真係同佢影到櫻花相，我第一次呢個係我第一次。哇！係啊，呢個係我第一次。喂，咁你要教下我哋啲聽眾朋友啦，我哋好多 VIP 係咪真係影到㗎？其實一路成日講嗰啲眼鏡，好多有啲朋友咧都會懷疑喎，你又睇唔到，你亂撳嘅啫咁。嗱，真係點搞先？我真係亂撳嘅啊！不過咁嗱，因為咧Anna 證實係話得嘅。咁咧當然啦，我首先就唔用我眼鏡住，咁都有人去影相噶嘛，梗係我幫唔到影嘅，唔該你幫我太太影啦，唔該幫我哋2個影啦，用咗手機影咗先，起碼打底啊嘛，我影唔影到都仲有個保險啊嘛，咁好啦，咁啲人走晒啦，咁啊留翻我同 Anna 2個，好，我同你試下影先，咁我就對住佢，即係企喺我前邊啦，咁啊佢話你後邊係咪啲花，係咪嗰棵樹啊？佢話係，嗱你影啦，咁我就個人向住佢。或者高啲或者低啲睇下嗰個角度問題啫，呢個冇問題嘅。咁啊，我就係話阿 Meta 影相咁佢直插，咁啊影多幾幅直插咁啊影咗。咁啊當然你拍 video 都係得啦。咁我就即刻咧就叫阿 Meta 同我喺 WhatsApp 將last photo 咧就 send 俾阿 Anna 個 WhatsApp， 佢就真係即刻 send， 佢一睇到。掂喎，咁啊，咁啊，即係可以確認得啦，咪繼續再喺唔同角度影咯。
哇呢個就係我影相嗰個方法啦。哇，真係好，真係得㗎，所以大家即係令到我好想都買個眼鏡，即係起碼唔使攞個手機出嚟啊嘛。因為我控制唔到咧，呢一個係證實咗呢一個影櫻花係得嘅。咁當然啦，當我眼鏡咧擺翻入個插電盒嗰度咧，佢就會直接咧將喺我眼鏡度啲相咧，就即刻傳落去我嘅手機嘅 Meta AI 個 app 度。咁再由 Meta AI 個 app 咧，就將嗰個相咧再轉去我嘅電話嘅 album 個相簿裏面。咁就可以實實在在咧就出現喺呢個相簿度啦。咁你咁非常好。再要點樣做都得。咁 Anna 咧就翻到屋企咧就再將佢 edit。哎呀，隔離有個人洗咗佢先，後邊個大廈洗埋佢，淨係得翻棵樹同埋啲花同佢咁咯。我話得咩？可以洗到咩？我話得，而家啲 AI 得㗎。咁啊非常好。因為其實我哋都有啲朋友都擔心，我哋咁影完我啲眼鏡咁影啊，咁嗰啲相去咗邊啊？或者會唔會我點樣下我又做唔到啲 download upload 咪再睇唔清楚？係啦，咁但係原來呢個頭先阿維他講嗰個眼鏡，我就已經可以做到之前做定一個 setting 咧，佢影完佢就自己會上落去我哋嘅手機嗰個相簿度啦。咁咧我哋就可以繼續去 send 俾人啦，或者做其他嘅嘢啦，咁樣都好好喎。唔使我 set 㗎，佢自己係 automatic 嘅。哇，咁真係非常好。咁啊當然啦，我哋又用翻我哋啲 app 啦。咁幅相就喺度啦。咁我就將佢幅相咧 share 去我哋成日用嘅 Be My Eyes 啊、Seeing AI 啲 app 咧，叫佢形容翻出嚟俾我哋聽。咁真係形容到嘅喎。佢係佢話俾我聽粉紅色嘅櫻花喎。即係當然有白有粉紅啦。白咧就開到好盛放塌晒啦，咁就白啊嘛。但係初開咧就粉紅嘅，係啦。哇！咁佢形容到俾我聽喎。咁啊好啊，真係咁大家可以趁住呢個係嘛春天來臨啦，夏天又嚟啦，春夏之間咧，我哋好好咁樣啊行下公園影下相啦，可以。係啦。咁除咗呢啲之外咧，係咪嗱呢啲智能眼鏡、智能好多嘢？咦喂，因為他聽講好似蘋果係咪有新嘢出嚟就嚟？我聽落就係有幾樣新嘢嘅。咁如果你講翻同 Meta 眼鏡嗱，而家我哋上一次都有講過智能眼鏡嘛，記唔記得各位？係。我哋咪期望台灣嘅 HTC 嘅智能眼鏡嘅，係啦。因為佢話我哋記得我哋上次講話佢有用 Gemini 同埋 ChatGPT。咁我哋要期望等下佢幾時會喺香港會買得到啦。又有粵語可能係。咁我聽聞有個 rumor 啦一個謠言，但係謠言咧都會真嘅，我相信，亦都係我哋期望嗱。好多人或者由 Android 電話要轉去蘋果電話，因為我哋視障人士咧，蘋果電話咧就比較容易方便用啦。咁我哋叫做蘋果 fans，咁啊，梗係期望有蘋果嘢出現啦。咁我亦都好期望有個蘋果眼鏡出嚟喎。哇！蘋果眼鏡啊，係啊，我真係好期待喎。因為嗱，始終我哋用蘋果手機，如果用蘋果眼鏡，咪聯繫得更好咯。係咯，應該會係咯，應該會係咯，應該會係啦。咁個 rumor 就係話佢咧就係會集中咗嗱，本來蘋果有一個咁嘅 VR 嘅眼好似潛水鏡嗰啲咁咧，係好論盡噶嘛。佢而家好似就放低咗一陣先，唔玩呢個住，就想喺同呢個 Meta 咧對拼一下，整個蘋果眼鏡。好似話佢就集中咧喺嗰個影相個質量啊。咁當然都仲有其他同 Meta 相拼啦。咁如果係咁啊，對我哋配合翻蘋果眼鏡、蘋果手機都唔錯喎。大家到時有嘅會唔會考慮買咧？咁咁啊會啊，真係會啊！希望佢可以更加兼容咗好多嘅唔同嘅功能啦、儲電啊、容量啊，各樣嘢都希望可以方便啦，同埋輕身啲啦，咁樣啦，各樣嘢都可以優勝嘅話咧，咁就喺個市場嗰度都好具競爭力噶啦。咁本身 Apple 品牌配翻 Apple， 即係我哋呢啲係 Apple 粉絲，就一定咧就非常期待啊！熱切期待睇下佢嗰個產品到時出會係點啦。個 rumor 咧就話佢會賣800蚊，不過我唔知係美金定加幣，應該能計美金嘅，通常係啦。咁佢仲話咧就用個 chips 咧係新嘅 chips 擺入去嗰個眼鏡裏面嘅。咁真係好期待。
咁好期待但係蘋果仲唔係淨係嗱，頭先阿 John 話，蘋果有咩新嘢啊嘛？嗱，通常咧，如果大家記憶中咧，3月、6月、9月，蘋果梗有呢啲展銷會噶嘛。3月嗰陣時就出咗蘋果17E 啦，仲有MacBook Neo 啦，係啊係啊係啊，一個平價嘅17嘅手機叫17E 啊，有平價嘅 MacBook，不過係 Neo 啊。咁6月有咩出咧？6月都會好多新嘢嘅喎，理論上啊，但係當然而家未曾有個展銷會啦，佢咩 WW 咩 C 啊，我都唔記得啲咩名啦。咁嗰個展銷會咧就會講，但係咧又係聽聞啦，有一個新嘢咧，其實我諗其他嘅公司都會有啦，係蘋果戒指，戒指啊，係啊，食蘋果用嘅，唔係戒佢嘅。批皮嘅定咩？係咯，戒指。咁咧佢就話咧係用一個好似珠寶形式嘅，咁好靚嘅唔同 color 嘅，亦都當然啦，戒指梗係唔會有熒光幕啦，亦都唔會話好有電子性嘅嘢啦。咁當然佢都要叉電嘅。咁其實你蘋果最講究就係咩啊？你個健康啊嘛，叫你 check 下我心跳係點啊？但係原來個戒指咧貼咗你嘅手指咧，可以 check 到心跳啦、血壓啦，仲有我哋嘅含氧量喎，即係你呼吸到含氧量有幾多？嗱，standard 即係 OK 嘅咧就95，如果你90或樓下咧，即係你係起咁噶啦，起唔下係幾順啦。OK， 97、98、99咧就好 perfect 啦。咁即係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啦。咁佢叉一次電咧，可以用1個禮拜，你可以咧24小時帶住佢都冇問題嘅。當然我唔夠膽講沖涼會有冇問題啦嚇，佢未出嚟我唔知。咁但係可能對你嘅身體嘅警惕，你有冇咩事咧，可能會唔錯噶喎。咁啊係。價錢亦都有一個數字299，咁我諗都係美金啩。應該係咯，比起一個蘋果錶平好多喎。因為佢個功能主要就愛嚟 keep check 住嗰個健康方面嘅嘢啦嘛，即係佢將呢個健康嘅 function 抽咗出嚟擺落戒指度，因為你 Apple Watch 嗰啲就多啲唔同嘅嘢，咁你可以打電話嗰啲嘢咧，佢就唔將個嘢擺落去。冇錯啦，就淨係做健康，簡化啲啦，價錢亦都唔會太貴啦。咁亦都係用 fashion 嘅形式俾你，哇唔同顏色嚇，咁當然啦，一日換一隻咁啊可以做。咁佢亦都唔會令到你成日都要望住電子嘢，咁因為佢用做 fashion 形式又係精巧噶嘛。你要睇嘅咪喺翻你手機睇咯，喺翻你個錶睇咯。我懷疑佢可能會唔會有一啲叫做分享位置嗰啲，因為我突然間諗起，可能幫老人家如果有分享位置嘅功能咁又好喎。即係你老人家你出咗街，咁你屋企人可以睇住佢。即係你呢啲俾即係佢就健康嗰啲嘅。咁佢仲有少少啊嘛，係啦，定位係啦。你個手錶啊，你個電話都有定位嘅，我唔相信個戒指冇咯。係。咁我覺得如果真係好啱長者喎，係啦。冇錯。咁除咗戒指、眼鏡，咁當然啦，仲有我哋啲所謂電話啦嚇。喂，仲有新電話，我同你looking for 咩啊？蘋果18喎，18啊，等緊啦，真係期待啊！唔單止喎，嗱，18咧就有18 Pro 啦，18 Pro Max 啦，聽講咧電量18咧仲好啲，係啊，即係仲耐啲，同埋咧佢而家嗰個 Island 啊，影相機個 Island 咧仲整薄啲。本來21個 mm 啊，而家去到14、15個 mm 嚇。嗱，呢啲 up 出嚟啫，number 啫嚇。咁但係呢個咧，當然咧，我同阿 Vivian 用咧就冇問題啦嚇。手機嘛，但係可能咧 Vivian 仲 looking for 跟住嗰樣嘢喎。係咩啊？用18 Ultra 喎。咩嚟㗎？點樣啊？即係摺疊機啊！你知唔知打開咗變咗個 iPad Mini 咁大？佢就咁未打開就5.4寸。打開咗就唔知7.6、7.8，即係變咗 iPad Mini 咯。哇，真係啊，咁啊犀利喎！嗱 ，Vivian 你啱用啦，你都睇到啲噶嘛。係啊，我就冇用啊，所以我18 Pro 或者 Pro Max 就夠啦。呢個犀利喎，呢個期待。期待啊！嗱，價錢咧，嗱18咧同18 Pro Max 咧係唔加價嘅。嗱，講啫嚇，唔知係咪真？你打開會唔會誠意啊？嗰價錢？好似係2500蚊美金。
2000蚊美金，哇！即係哇都唔3000蚊加幣啫，起碼。咪係咯，我都唔平喎。一個18 3000 Pro Max 咧，應該係1600-17蚊美金啊。哦，OK，咁2500蚊美金，或者係20000蚊港幣。啊，哇，都貴噶喎，都要睇一睇先。我到時睇下佢個實物真係 launch 咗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再留意下佢究竟係咪真係好咗啊咁樣啦，睇下個性價比高唔高先啦。我哋等第時我哋要再同聽眾分享下我哋嗰啲睇法啦。另外，即係當然啦，有 MacBook 啦，MacBook 咧佢用到去 M5嗰個 chips 喎，係2納米嘅晶片啊。嗱，而家講到3納米就好細啦嘛，我哋啲電腦啊或者手機啊，而家佢話嗰個去到2納米嘅 M5 chips。呢個就 MacBook 我都未識用，我都未用到，我唔知啊。不過就將會係呢啲咁嘅蘋果新嘢啦。咁我哋開始做蘋果粉啦，我就慢慢都會好多產品跟住陸續嚟啊，係啊。哇，好多新嘢啊！咁阿 John 你都要繼續追上啦。我由 Android 慢慢都開始轉蘋果啦。你就跟住嚟噶咯噃。聽你咁多蘋果新嘢都話心喐喐下咁啊！咁啊，呢啲又拭目以待啦。6月、9月就留意下呢咩蘋果展覽係咪啊？係啦，6月、9月就一定係㗎，年年都係咁啊，369啊，369啊，3日過咗啦，69就嚟啦，咁啊，嚟緊㗎啦，係啦，咁啊，等我留意下啲蘋果嘢都係啊，可能如果電話唔買，想買隻戒指都幾得意啊！唔係喎，你一定要有埋，我一定有電話先㗎，係啊，一係電話，一係手錶。如果唔係有個戒指，佢啲信息俾邊個？咁啊係，再買啲戒指送俾，冇嘢啦，冇送俾我得嘅，你唔好收翻先得㗎，你唔可以收翻㗎。係我收嘅，我收戒指。OK，冇問題。係呢隻唔怕收嘅呢隻，係咯。好啦，咁啊，其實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啊，都要收場啦，咁啊，係好。咁啊，希望你聽眾繼續收聽同埋支持啦，同埋傳放俾你身邊嘅朋友收聽啦，點擊讚好啊！嚟集都有聽，你都知點樣做噶啦。係啦，冇錯啦。多謝各位捧場，多謝各位捧場啊！咁我哋下個星期又係更加有趣味嘅話題同埋新聞資訊同大家分享啊！好啦，OK，好啦，下集再見啦，下集再見，拜拜，拜拜。祝福你